職人吹水，星星師傅，聲音導航，無需開畫面，佩戴耳機收聽都咁精彩。大家好，又係我星星同大家職人吹水。大家好，我哋近期耳熟能詳嘅三餸飯嚟一個割喉式嘅大劈價。咁呢單嘢就係發生喺佐敦啊！佐敦三餸飯大劈價啊！3個品牌鬥平鬥減價。咁喺疫情期間，呢類型嘅三餸飯就揮軍突起啊！咁啊做到而家，咁而家呢三餸飯就即係做到由廿零蚊、30零蚊，甚至乎而家啲三餸飯做到40幾蚊、50幾蚊、60幾蚊都有。咁有啲就再開一啲更加精緻嘅，買一啲韓式嘅三餸飯啦，買一啲貴價少少嘅西式嘅三餸飯啦，60幾蚊、70幾蚊，喺中環70幾蚊都有。咁有啲晏晝費事排一啲較為平啲，排呢啲又唔使排咁耐，食得精緻啲，咁都係一條血路。但係一般啲三餸飯而家開喺啲大街大巷裏邊，咁越開就越多，越開就越多。一條街裏邊就6間、7間、8間咁啊！咁你點樣就真係生存啊？咁啊嚇，咁樣唯一就係話減價啦啊！咁試完就係喺佐敦有3個品牌大劈價。咁呢3個品牌分別有佳記啦，咁佳記都有好幾間分店，咁樣喺佐敦嗰間我未食過，喺土瓜灣嗰間就好似食過一次，咁啊另外仲有2個品牌嘅，咁樣一間就叫做龍百味小廚啊。咁啊，另外一間就有呢個就叫做犀利啦，大茶飯。咁試完呢類型嘅減價戰咧，就即係每一間都有自己嘅定位同埋導向啊。咁啊，試完推出呢類型嘅特價飯咧，咁啊一間就叫做大茶飯。咁都有名俾你叫啦，喺度食大茶飯啊嘛。咁點解會推出呢樣嘅減價戰咧？或者最終即係嗰個喺飲食業呢啲內鬥內卷啊，去到最後尾又同大家又分享下一啲80年代一啲小食一啲啲減價戰啊鬥爭啊咁樣啊，喺片尾又同大家又分享下呢啲啊。咁今次發起呢類型嘅減價戰，呢間大茶飯咧，佢就哇，好似一個炸彈咁炸落嚟啊！15蚊啊，15蚊一睇落去，就真係相當之震撼咧。但係有內文嘅，咁呢間大茶飯佢15蚊推出三餸飯，係去到夜晚8點鐘。8點鐘後，咁原本呢類型以前啱啱開嘅叫做三餸飯，但係而家全部都叫實2餸噶啦，甚至乎有啲叫做1餸添。你食得精緻啲嘅啲1餸啊，咁有啲1餸仲精緻到東星斑都有得食喎啊！觀塘一啲三餸飯咧，一條東星斑咧88蚊一條東星斑白飯咯，你話真係幾開心。咁樣夜晚8點鐘，咁三餸飯就全部20，去到9點鐘、9點半鐘後就全部15蚊。咁
呢個時段，哇！真係等都等到夜晚，佢嗰段時間食宵夜啦，係嘛？即係你9點半鐘後，咁我哋呢啲早食飯嘅，對於我哋嚟講啊，真係事實上就太過夜啦。咁如果你想享受到呢類型嘅時段一特價3餸飯，咁你點樣頂咧？就係話，事前去到食飯7點零鐘，你咪整個雞尾包先咯。咁啊，去到9點零鐘先再去買個3餸飯。咁點解嗰段時間會推出呢類型咧？就係話嗱，後邊嗰度咧就會講，跟住隔離街嗰間睇到，哇！嗰間咁嘅大茶飯，嗰段時間買到咁平，咁樣嗱，街記佢又見人哋減價，咁佢又跟住自己又減啦，係嘛？咁呢間聽聞話而家性價比高啊！而家啲3餸飯，因為老實講，而家2餸飯38蚊，3餸飯都要40幾蚊。其實對於呢類型嘅外賣飯嚟講咧，就嗰個性價比就事實上就即係一般般啦。但係就勝在嗰個氣氛啊！你買呢啲3餸飯咧，嗰個氣氛嗰種感受咧就好開心嘅，因為點解10幾廿個餸擺晒喺度啊嘛，任擇2款，你話真係幾開心。嗰個氣氛就好緊要，即係而家買呢類嘅3餸飯，大家唔知有冇同感係嘛？咁佳記亦係推出20蚊優惠，咁呢個優惠咧就2點至5點半啦，咁樣同埋下晝都有同類型嘅優惠嘅，咁佢個優惠咁就會比較廣泛啲啊。但係20蚊咧，佢就冇寫明話有幾多餸啊，幾多餸啦咁啊，仲有啲優惠時段就3餸就會送罐汽水啊咁樣。咁樣整體而言咧，其實我食過都有好幾間拳法啊咁樣三多啊、佳記啊咁我覺得就係佳記就都叫做係唔錯嘅，即係特別係晏晝啱啱出菜嗰段時間啊，嗰啲生炒骨啊咁樣。咁跟住第3間啦，哇！犀利啊！呢間就叫做龍百味小廚。咁啊，一間小廚去做一個3餸飯啊！咁啊，呢間又係標榜仲犀利，我不賣隔夜餸，咁就啱晒。而家就個個都驚話，哇！乜嘢預製菜啊，咩預製菜啊？呢啲咁嘅3餸飯不賣隔夜餸，好似而家去咗街市咁啊！而家啲街市好多都話不賣隔夜菜啊，不賣隔夜肉啊咁樣，即係我哋呢啲睇落嚟咧，就即係有啲即係叫做得啖笑啦即係你話你不賣隔夜菜，咁你有時有啲你炒咗咁多餸菜喺度，咁你又係清晒佢，又係一個即係非常之好嘅即係策略嚟嘅。我成日都講啦，做飲食業，你最緊要係有個穩定出品。呢個穩定出品係歸咎於你個生意嘅流量啊！你生意越好，你一間餐廳裏邊嘅出品就越好嘅即係你個流轉快啊嘛，貨源穩定啊嘛。咁佢呢間亦係去到後尾啊，就推出一啲好平務求就清晒當日嘅餸菜就都係一種策略嚟嘅。咁啊形成就一個大亂鬥，就越夜就越平我啲嘢我就唔留噶啦就盡量就清晒佢。咁而家呢類型嘅3餸飯咧，就即係出現到呢啲咧，即係其實呢啲叫做鬥減價內卷啊，係嘛？就係咪即係當區嗰啲客仔唔夠定係太多咧？先有啲咁嘅情況我相信唔係淨係佐敦而家有好多區嗰啲3餸飯，亦係都係好多。我早2日翻落去觀塘金鋪嗰條街都有一條街裏邊都有已經有4、5間3餸飯。你不單止3餸飯喎，
你仲夾雜住，仲有啲快餐式嘅點心店，都有幾間，仲有燒味鋪，快餐式嘅燒味鋪都有好幾間喺度。哇！你話再加埋不同類型嘅小食、飲品、海南雞飯嗰啲，成條街都係呢類型嘅食店嚟嘅。你話即係嗰個競爭就有幾大？咁都係突顯到而家就香港即係啲飲食業一啲狀況啦，係嘛？咁有啲老牌酒樓做到冇得做或者咩，即係個市場嗰個消費模式經濟轉變咗。而家好多人都係北上5、6日喺北上，咁唔北上點啊？唔北上自己買餸翻屋企煮啦。我可以同大家講啊，疫情幾年期間，有好多唔識煮飯嘅網友，而家已經變咗廚神。即係點解？煮得多，你咪叻咯，係嘛？而家喺網上已經好少人拍片教煮嘢食因為而家好多唔識煮嘢食，呢幾年都訓練到成個，哇！啲廚藝都不知幾犀利啦。而家嗰啲拍片出嚟教煮嘢食嗰啲，好似嗰條咁嘅周星星咁嗰啲咁嘅廚藝啊，真係直頭係流口水嗰啲啦，係咪先？咁呢類型嘅三餸飯嗰啲走向嗰啲去向就我早前我都講過幾次啦。其實呢啲三餸飯都唔係啲乜嘢啲新產品咩，我20幾30年就已經係做緊呢類型嘅三餸飯，係嘛？咁而家就話鬥到啲餸菜鬥精緻鬥特別揾啲貴價少少嘅餸菜就滲入去咁務求等啲客人嘅選擇多啲。但係喺飲食業你咁樣鬥落去，其實商都係永遠都係自己嘅，因為你鋪租人工你係唔會平，即係特別係就係話而家出邊嘅市道開始慢慢好翻啲，係嘛？同埋啲鋪位又多翻人租，咁你啲租金就會慢慢升翻上去，即係特別你出名嗰啲咧。咁我自己睇落嚟咧，呢啲就唔鬥得好耐嘅因為歸咎於你個人工同埋租金。我哋喺香港做咗咁耐飲食業，我哋即係感受好深刻。咁你話呢類人嘅鬥爭係嘛？咁同大家分享呢單就嗰陣時就叫做喺80年代、90年代喺銅鑼灣嘅景隆街嘅街，佢叫做係即係近住洛克道嗰邊啦。景隆街佢都有長段喺近住洛克道嗰邊，就有2間嘅小食鋪，都係賣一啲魚蛋魚肉燒賣嗰啲街頭嗰啲啲滷水三寶炸三寶呢類型嘅一啲店鋪，2間黐埋一齊嘅嗰2間當時嚟講咧，大家鬥價鬥得好犀利咁當年嗰啲魚肉燒賣出邊可能賣緊7蚊8蚊一串，但係佢哋已經係鬥到賣緊2蚊一串。嗰啲魚蛋人哋賣緊15蚊一兜，咁佢哋都係賣緊5蚊一大兜。咁你當然你唔好同即係擺緊夜市喺年宵嗰啲比你年宵你買兜魚蛋你要35蚊嘅話，你而家去嗰啲咁嘅市集買個格仔餅都要40蚊，雞蛋仔幾錢45蚊你而家去嗰陣時買到呢啲咧，都係賣幾蚊，即係大家鬥到呢啲咁嘅價，冇嘢㗎，咪你平我咪平咯，你平我咪平咯，係嘛？咁樣
最終大家都頂咗一段時間。當然你頂咗一段時間，就梗係有啲做唔住啊！咁當你做唔住之後，你執咗一間，咁你又執咗嗰間，佢個生意會唔會突飛猛進咧，或者乜嘢咧？你又唔會嘅，因為點解？隔離嗰間執咗啦，我贏咗啦，咁跟住嗱聲就加翻價啦。當你加翻價嗰陣時，喺嗰度幫襯開嗰啲客人，哇！見你，你冇平嘢食咯，咁啊就轉移目標啊！但係佢嗰邊嗰個鋪位，佢哋係唔平嘅。佢哋嗰兩個鋪位咧，啱啱就對住個小巴站。嗰個小巴站好就係去香港仔，銅鑼灣去香港仔有小巴站。嗰條街我自己都係即係充滿好多感受喺度，因為我都喺洛克道咧，即係做嘢做咗一段時間。嗰陣時後邊總統戲院啊，都有好多不同類型嘅小販啊，又有間好地道式嘅打冷嘅鋪頭。我嗰陣時好中意喺嗰度食佢嗰個涼瓜排骨湯啊，即係食佢嗰啲客飯，好好食。同埋咧，喺總統後邊嗰陣時，後邊咧有一間越南菜，佢嗰啲越南粉啊、咖喱黃鱔檬啊、咖喱夾埋黃鱔一個檬粉，你好難食得到啊！你啲越南菜，仲有個蒜蓉牛油雞翼，好好食啊！嗰陣時嗰間越南菜啊。咁啊，而家就即係已成泡影啦。同埋喺洛克道咧，當年喺個角落頭位就全港最貴嗰個鋪位就係喺嗰間，同埋喺對面咧一間咧賣果汁，全港最貴嘅鋪位，即係唔可以嗰個食全港。我諗喺世界咧，佢都係排第幾位。嗰陣時洛克道嚟講嘅，即係叫做最旺，啱啱喺崇光後邊嗰度啊。咁啊，都係感受好深刻啦。咁啊，當年除咗呢類型嘅大亂鬥，仲有甜品都大亂鬥嘅喎。當年嗰啲乜嘢撈，都喺洛克道嗰度就開咗好多間嚟。咁都係即係當年即係大家一啲鬥價、一啲剩啊嗰啲。咁而家呢啲三餸飯，咁啊你越開越多，越開越多係嘛？你越做就越精緻。係嘛？以前呢啲三餸飯喺啲商場嗰啲美食廣場整下啲街尾，整下啲街中間，整下呢啲街頭，整下就越裝修你就越靚，點解你成本就越高，賣啲嘢就越嚟越平係嘛？咁你做落去你邊有得做咧？同埋而家我哋啲消費模式亦係有啲係即係改變咗啦。咁啊，個個都話北上，而家唔係北上啦，係嘛？你北上，我早前參加咗個2天團啊，咁啊，即係純粹上去玩。咁而家嗰啲國內嗰啲2天團亦係比上年係少咗一半。喺上高嗰啲導遊即係講翻俾我聽，哇，少咗咁多啊！咁梗係你歸咎於呢一啲打風啊，或者咩？其實都係即係其中一個原因。第二個原因就係話，上得多去都悶啦。啲香港人就好得意嘅，係嘛？咁又試埋嗰個最新嘅人面識別啦。咁照個樣啊過關，但係過到去你都係要用一個指模去過嘅。即係如果你有心做嘅，你直頭嘟一嘟，你隔離嗰度你嘟埋你嘅指模，你都唔使啦，因為好似我哋啲老人家嗰啲指模全部退化晒嘅咧，都係一樣咁慢，唔快得好多。咁今次呢個分享就到此為止啦。咁就歡迎大家留言，喺邊區啲三餸飯又平又好食嘅。咁同埋你而家你啲消費飲食模式啊，又歡迎大家留言就吹下水啊。中意三餸飯嘅網友俾個 like 個星星。咁中意生炒排骨嘅網友訂閱職人吹水嘅頻道。如果兩者都中意嘅，麻煩你加入我頻道會員繼續吹水啊！今次個吹水就到此為止，多謝收聽，下條影片再同大家吹過，拜拜。中意就俾個 like， 訂閱我嘅頻道，幫我星星分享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拜拜。